喺度睇嘅。我哋過去呢個咩啊？六個字啦。過去呢個喺海豚係1點鐘開始啊，出到嚟呢度好多嘢食啊！哇，喺藍天白雲，依家落大雨啦！我都話，仲美麗喎！哇，落雨啊！次次出門去旅遊都落雨嘅，係嘛？啊！我哋依家行去呢個嗰個咩啊？海洋公園咧，嗰個咩公園啊？喺嗰個海豚啊，1點鐘開始啊！哎呀，走去水族館啊！去睇嗰個海豚表演。係啊，可能都冇位冇兩位嘅咯，可能係嘛？依家落大雨啊！